大年初五，我們前往黃埔尋找徐師傅，拍攝烽火堂的新春巡遊活動。今天的巡遊隊伍皆身着中國古裝，表演精彩，讓人目不暇給。書法家陳老師和武術泰斗徐師傅到場，祝賀大家新年快樂！發財食嘢，摸一摸呢啲，發財啊！多謝啦，唔該請靠埋一邊啦，唔該你啊！活動開始㗎啦嚇。點睛儀式，好，快晒！所有小朋友嚟試派，後長點啊？2點右眼志在乾坤，3點天庭福星高照，4點獅子口麒麟嘴大吉大利，好，獅子麒麟即刻起舞。都留低咗呢個美好嘅回憶，大家心想事成啊！鴻運當頭，仔仔一堂，嚟一張大合照。見到夏威夷笑嘻嘻，好，唔該望前邊。大家1、2、3，好，嚟張大合照。我哋今日係麒麟開光，獅子開光，祝大家心想事成，國泰民安。低些少啊，OK。巡遊正式開始。發財好運氣啊！
我即時之間，人哋再長立福，第三隊。呢度同大家一齊去分享呢個喜悅同埋天財神嘅。我哋今日有10隊咧，會陸續去展示佢哋嘅節目俾大家睇嘅，所以大家一定要我正睇到嗰啲夢嘅時候，會有好多人會嘅喎。跟住係第4隊出場。呢個係福語嘅表演，就係漢文化教育中心真普有歌舞研習社為我哋表演嘅一個福語嘅表演嚟嘅。啊，個個仙女們，我覺得今日嘅裝扮咧真係非常之好啊！係咪㗎？一馬當先啊！哇，第一個馬上發財啊！喺度波又接一波啊！哇！咩錢啊？好，我哋嘅最後壓軸登場係耀東中樂團，俾啲氣勢嚟聽下先。感受到傳統文化嘅魅力啦！入邊咧，我相信我哋嘅街坊朋友啊、遊客朋友都有可以感受到呢個漢文化節嘅不同同埋漢文化節嘅精彩。翻轉頭啦！咁啊！
Thank you.